去清萊嘅金三角玩就非常之簡單，個個都要坐船出發，喺湄公河兜個圈就可以經過晒泰國、老撾同埋緬甸嘅邊境噶啦，跟住再喺金三角公園打張卡，搞掂。金三角咁出名，我諗大家都知道點解。當年係罌粟嘅盛產地，係一個三不管嘅地方，睇戲都睇得多啦。嗰啲毒梟啊，拎住支機關槍飛嚟飛去咁樣嘅。不過而家金三角就完全唔係嗰回事嚟噶啦，種罌粟嘅地方變咗種咖啡豆，種可可豆，仲變埋旅遊景點添啊！唔好掛住睇啦，已經買咗船飛啦。個個都咁嘅，你咧家姐都着，搭船一陣先坐翻 BB 車，佢要 BB 車啊！嗱，個個都要着，媽咪而家着，知唔知？坐完船就除㗎啦 ，OK。船河就有分兩種嘅，有半個鐘同1個鐘。我哋扶老攜幼啊，梗係半個鐘頭夠啦。而家我哋就行落去上船啦，都要行一段仔樓梯噶。我哋一陣就會喺湄公河嗰度兜個圈，感受下當年金三角嘅槍林彈雨。咁我哋而家梗係睇唔到啦，諗下嘅啫。我哋卡，我哋呢段時間就唔係旺季，就唔算好多人。其實平時都幾多人搭呢個船噶。唔驚係嘛？開船啦！開船啦！我哋由泰國邊境出發，去到河中心呢，就可以清楚咁樣睇到老撾、緬甸同埋泰國真係一個金三角咁樣嘅。我哋咁樣向上呢，就已經離開咗泰國。呢度係緬甸，呢邊係寮江。聽唔聽到我老公講咩啊？佢話左邊係緬甸，右邊係寮國。呢一個位呢，就係緬甸啦，呢邊就係老撾邊境，吸個印呢就可以上岸噶啦。1個鐘頭船嗰啲呢，就係會喺呢度玩埋上岸嘅。以前喺個過關位呢，仲有個歐靚嘅，不過而家就執咗咯。嗰啲高樓大廈都係老撾噶，左邊嗰座呢一座白色嘅係賭場嚟嘅。而家起緊呢啲高樓大廈，大家都見到係有中文字嘅，都係中國人開發噶咯。先翻來咯。哇！咁快就已經回程啦，跟住就行翻上金三角公園打張卡。泰國呢邊嘅金三角位置其實係屬於清萊嘅清盛縣，喺依個位望出去就啱啱好睇晒成個金三角啦。大家嚟到金三角玩，事前都要上網 search 下睇下佢哋少少嘅歷史。喺遊船河嘅途中就會更加投入，起碼知道點解佢個三角位會咁得意啦。如果嫌金三角唔夠打卡位，記住嚟埋呢個天空之橋啊！仲有鴉片博物館添，啱啱好一日可以玩晒3度地方。不過我就留翻下一條片先至介紹呢2度啦。